早安，傍晚好啊！今日呢，今日呢個時間呢係禮拜三啦，咁樣係幾多號先？大概係11號啦。而家呢個時間呢，我睇到呢就係520喎。喂，520好似係我愛你係嘛？520啊，啱呢個時間啊，嗬，個係有個叫做咩啊數字嘅嗰個標喺度顯示5:20520，嚇真係咁啱嘅。我手錶咧就睇到咧就係呢個時間咯，咁樣好耐咧就係冇幫你面對面咁傾偈啦，咁樣好似我係舊年睇下先，舊年我喺廣州翻嚟洛杉磯，就係有一段時間咧，我係過咗去你哋嗰邊咧，崔氏嗰邊啦。咁我唔記得，好似係舊年去嘅，舊年啊，2024年係咪？好似又唔係啊，但係反正我而家又冇咩話有準備嘅。睇翻嗰個時間係上一次過你崔氏嗰度係咩時間咯？所以咁反正都有年幾兩年啦，都有啦，起碼有1年以上啊。咁應該有啦。你睇時間就係光陰似箭啊，日月如梭嘅，真係非常非常之時間非常之快啊！所以琴晚啦，我係下晝咧，我俾信息你嘅。咁我諗住呢段時間咧，就係揸車過你嗰邊咁樣，所以我預先咧就幫你打聲招呼咯，咁樣。咁後嚟到咗晚上，你知唔知琴日幾點鐘啊？琴晚啊，凌晨嘅3點，我睇個時間係3點半鐘，差唔多接近4點鐘啊。咁你就我先收到你個信息。其實嗰時候我冇瞓到覺嘅。呢幾日咧，我都好精神。晚上唔係話瞓唔到覺，係瞓到覺。咁但係我咧就睇下新聞啊，咁樣就唔瞓嘅。其實一瞓肯定好瞓嘅。呢一排可能翻到嚟咧，稍微休息好多咯。所以咧就係夜晚就係夜瞓啱好。我整到下個信息，點解係阿左拿俾我嘅？哇！睇時間咁夜，咁你咧就話咪咪摸摸啦，喺屋企啊咁樣，可能又飲咗啤酒啦，或者可能又係晚上，因為啲作息時間我亦清楚你咁樣有時都好夜瞓啊，呢啲難免噶啦咁樣。咁當然啦，就係最好早啲瞓覺啦。我也好關心你嘅，真係因為夜晚係解毒嘅時間咯。咁其實你都知道捱夜係唔好嘅。咁呢樣嘢咧就順其自然啦。反正呢樣嘢咁我都係關心你嘅啫嚇。咁同樣你會問點解我會叫你早瞓？咁我又呢2晚我又係3、4點鐘先瞓覺咧。所以有時啲嘢咧，淨係識講人哋，自己又唔嚴格要求自己，所以有時啲嘢你講咗等於唔講，等於白講咯。咁所以咧就係咁啦。所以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反正我幫你打聲招呼啦。其實咧就係今日我都係可以揸車過嚟，不過我今日又係洗啲衣服咯，洗啲衫褲啊咁樣。咁仲有咧就係今個月咧就係我哋輪到我去推垃圾桶，因為我呢度要推垃圾桶嘅，要你拎出入拖入嚟嘅，所以就係不過到時我過去咧，如果我翻唔到屋企嘅話咧，我都會叫隔離屋幫下我。幫下手一次，咁下個月我補償翻，幫佢即係互相幫助咯。即係偶爾一次，如果比如話我去咗崔氏啦，我唔喺呢個
三藩唔係呢啲度嘅，咁下個禮拜叫佢推推都無妨嘅。咁我初步決定咧就係、即係睇情況啊，過啲趨勢嗰度究竟住幾耐，即係我而家都未有咩計劃。咁因為呢樣嘢咧就係、即係唔係話好重要嘅事情，純粹咧就係好隨意嘅，好隨意嘅。咁等於過家家一樣，再拿定過家家一樣。咁揸車可能8個鐘頭啊，我揸得比較慢啲，咁樣，所以係好隨意嘅事情。其實亦唔係話係好遠，你唔同喺紐約又唔同啊。紐約坐飛機啊嘛，最起碼要6個小時啊。紐約或者我有個表哥咧，就係紐約嗰邊住噶嘛。咁啊，唔講咁多啦嗬。咁琴日大概喺微信嗰度咧，我亦幫你講咗呢幾日我幫 AI 嘅嘢啦，咁樣就唔喺呢度多講啦，你都知道啦，費事重複嚇。咁我幫你咧，其實咧都已經係有2年，年幾2年冇見啦。咁而家大家都你知道啦，我好似大你幾年啊 John 啊，我69年2月份，你啊屬豬啊嘛。屬豬咪71年咯，你大我每1年啊，所以其實等於我大你2年。咁其實真係光陰似箭，日月如梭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從20幾歲嗰時候，我幫埋你去飲茶嗰時候，咁啊到而家都幾多年啦？嗰時候我好似係90幾年噶嘛，96年啊，96年啊，咁30年咯，係嘛？John啊，30年啦，咁樣而家有人過半百啦。講唔好聽啊，我都幫你大佬係同年噶嘛，都係屬雞雞啊嘛，雞雞嚟噶，咁你屬豬啦咁啊。咁啱嘅，你幫你大佬得個年份咯，咁樣，所以，真係有時啲緣分，我諗唔到會後嚟到而家都仲係可以有咁嘅維繫咗30年。其實好多人咧就係唔好講咩啦，初戀啊都未必後嚟聯繫得上，或者好多拍個拖2、3年分咗手之後，咁都各人各奔東西，除非有咗一啲仔女啊咁樣，先會有聯繫嘅。咁我幫你，所以好多嘢咧，即係回想起嚟啊，阿 John 咧，我覺得其實我又好珍惜。即係有時我自己都唔明白點解我哋會維繫到咁耐。其實呢樣嘢好多嘢就係呢個冥冥中啊，好多嘢可能真係有一種緣喺度咯。所以我覺得從20幾歲啊，你從一個靚女一個女仔到今日做到媽咪啦，到咗呢個年齡，我哋都係經歷過呢個年齡。其實我而家我幫你講嘢嘅過程中，其實我都嗰個腦袋都記得喺2002年，其實我拍過錄像啊嘛。嗰時候你幫阿賢啊嘛，即係嗰日早上啊9點鐘啊，我打部的士，嗰時阿全咧、阿成咧、阿陸咧、阿賢咧、阿琪琪咧、阿寶寶咧、我咧，咁多，仲有阿耀啊，仲有嗰個佢嗰個邊個，仲有阿叔啊，咁即係啲阿賢阿叔。咁啊，嗰時候送你白雲機場咧。咁喺之前嘅嗰晚上，
我又幫你飲啤酒啦，幫我哋飲得多過頭，嗰時候真係後生，幫你好傾過頭，又飲咗好多，所以第日咧，你起床嘅時候唔夠精神，即係我睇翻啲錄像啊，我就編咗歌噶嘛，咁我睇翻啲錄像嗰時候，我見到你真係好似唔夠瞓咁咯，所以喺呢度咧，我亦覺得高興過頭，搞到你第日都唔想起床。咁後嚟，我哋送你上白雲機場啦。阿六流眼淚添，我又好唔捨得。嗰時候你好靚女啊，好靚女啊！我拍錄像啊嘛，所以我當時拍啲錄像。後嚟我點解要拍錄像呢？我就係留低嗰啲影像啊嘛。即係我幫你講啊，即係當你離開廣州翻返去三藩市吹屎嘅時候，我好唔捨得離開你。咁樣，所以咪通過拍錄像啊，咪拍錄像啊嘛。拍咗錄像之後，咁我咪可以私下去睇咯，即係留住咗時間。咁後嚟，所以你後嚟你坐飛機翻吹屎嘅時候咧，我咪成日得睇咯，咁咪睇到你好靚女咯。佢哋眼睛含情脈脈，但係當然唔知係咪對我含情脈脈，我就唔清楚。不過反正就好美麗動人咯。當時又睇到阿全啦，又攬住阿 Bobo 啦，又攬住你啊，又攬住你幫埋阿賢兩個啦。咁我做舅父啊，搭埋舅父攬住阿賢啊，左邊一個，右邊一個，左邊阿 John 啊，右邊阿賢啊嘛。哇，好似做舅父，兩個外甥，幾幸福啊！所以呢啲就係一種錄像，即係錄像。點解我會記憶咁深刻啊？即係如果嗰日我唔拍錄像嘅話咧，我記憶唔到㗎。因為你隨住時間，你肯定個腦袋會淡忘嘅。今日我仲可以將嗰種情景，2002年送你去一齊送你上機飛機嗰個白雲機場，好近嘅啫，嗰個機場好近，舊嘅一個機場嗰度咁樣。所以而家我基本上咧，嗰個鏡頭我記喺腦袋中。所以你諗下，嗰時候我哋大家都咁後生，嗰時候我哋係33歲啊，咁你先啱31歲啫嘛。所以兩個人真係嗰時候可以講話太後生啦，太後生啦。太珍貴啦，在哪裏添？真係好珍貴，好珍貴。唉，佢突然間點解停低？我哋喺度諗，我喺度諗阿在哪嗰個表情。個頭髮好長，好靚女，人見人愛啦。我並唔係誇張嘅講法，係真係大家都公認㗎啦。所以好多嘢，即係其實我都好留戀，即係以前。所以當然啦，時間，其實人哋話時間可以淡忘好多嘢咯。有時你想刻意去淡忘，但有時又好容易抄返啲嘢嚟去諗，咁佢又會熱血上頭嘅，即係內心澎湃，
所以你當時你影到好多照片，都係我幫你處理嗰啲照片啦，即係我用相機啊，影一隻隻一張張，將佢上傳到你個 QQ 嗰度啦。所以我經手，所以你每一張照片影嘅相，包括你10幾歲啊嗰時候啊，我腦袋都記住，因為係我經手過嘅嘢，我唔係睇啊，係我真係經手過嘢。所以你任何張照片，包括你去我哋陽光澤坡嗰度，嗰啲照片好豐滿，好惹火，全部喺晒我腦袋度。真係我經手嘅嘢係永遠唔會忘記，而且事後我將佢放喺嗰個QQ 空間，後嚟我都唔知睇到唔知幾多次 M 次啦。當然啦，仲有一支羊，仲有你大佬啲照片。我記得上一次我亦嚟吹市，一個晚上我亦同樣咧幫你飲啤酒，亦拍過錄像。嗰錄像我都保存咗㗎，不過我只不過冇公開，即係我因為有選項㗎嘛，有選項啊，咁全部我都係私人閱，咁仲有喺 YouTube 啦，喺我嗰個微信，喺我微信嘅嗰個視頻號度，即係我都有保存，Facebook 也有，咁全部都係冇公開嘅，咁但係我都會睇啦。咁嗰日咧，我哋飲多咗酒，咁當然咧講下講下就講咗好多。咁其實我都想編輯下，即係重新攞翻落嚟編輯，將佢嗰啲唔該講嘅嘢，即係多餘嘅嘢，只要剪輯就可以。因為我哋今日傾咗成30分鐘，可以將佢壓縮成短短嘅10分鐘。我咁咧，咁就可以大家都可以睇。即係呢啲都係一種記錄嚟嘅。一個人嗰晚我幫你傾咗成個幾鐘頭，我覺得嗰啲好珍貴，好珍貴。當然我返到廣州，我也幫佢全拍咗個錄像，當時也拍咗成個鐘頭。不如係同樣也係因為當時幫你舅父又係飲得多咗。結果我都係重重複複，但係呢樣嘢我都可以編輯。但係呢個嘢就算唔編輯都好，佢再過一定嘅年份，再過10年啦，或者5年後再攞出嚟，其實都冇咩問題。即係其實人生係為咗自己而活着，而唔係話真係唔好活喺人哋個評價之中咯。即係其實有時啲嘢可能或者你阿咗拿都一樣，就係可能好在乎有人哋點樣去睇你，點樣去評價你。咁當然呢啲係我個人諗嘅啫。咁其實人生係要為咗自己而活着，即係首先你自己為自己感受，為自己嘅感受而去活着。別人嘅嘢其實就算人哋點樣講，其實都唔係好緊要。即係例如係我父母80幾歲、85歲咁樣，佢又係
其實活喺人哋之中，佢好在乎人哋點睇佢。所以雖然話一個人活咗80幾年，但係你一旦你總係諗住係活喺人哋嘅評論之中咧，你就做唔到自己嘅啦，真啊！所以呢一點咧，即係我都想我哋突破呢個思維，突破。咁啊，我諗今次有鐵定咗要過嚟去幫你坐下啦，傾下偈啦咁。我亦會記錄，即係我哋兩個人嘅聚會嘅情景。咁有啲太過，即係其實我而家覺得咧，如果係我哋做記錄嘅時候咧，其實有一種對自己咧，而係一種咩咧？係一種監控嘅作用。即係有時啲嘢你或者可能你真係可能將內心好多內心深處嘅嘢，如果一下子將佢講咗出嚟咧，咁就可能咧就都唔願意咩？不過我都諗住都係可以要編輯嘅，所以咧就算你就人坐埋嚟大家咧彼此咧做一個講嘢，咁講人生啊，講呢個即係點都好啦。咁我都係咩？咁所以我喺呢度咧，我會即係有啲準備。睇嗰日我哋見面，需要講啲乜嘢嘢啊？反正我想做一個記錄都好嘅。趁而家我哋未老啊，John啊！一在10年之後，我哋唔知，我哋即係白頭髮皺紋太多。而家我哋即係仲未話太老，但係可以咁講，都係小老頭，即係50幾歲啊嘛，人生知天命啊嘛，所以我好期待咯，咁好期待，咁能夠過幾日。我又見你啦，唔好過幾日啦。睇下先，如果我今晚啲衫就洗咗，睇下咩咁冇咩好多問題嘅話咧，睇下聽日或者後日，我都會係咩啊？咁只話我住喺邊度，咁都仲係可以按照嗰次我過嚟咁嘅安排咧，喺你個 office， 即係你寫字樓嗰度瞓得幾好，因為係你工作嘅地方，要聞到你嘅氣息，好舒服。先頭咧520。咁而家都我傾咗20幾分鐘啊，先頭520，5點20分啦。咁而家5點44分，傾20分鐘先啦。其實我都仲想幫你傾下嘅。咁我今日諗住煲粥，其實仲有好多事幫你傾。我其實反正幫你阿 John 好多嘢傾，我想我幫你探討，但係就算唔探討，我哋嘅內心都已經講唔完咁多嘢。咁你再探討內心世界，可能要1001夜啦，可以傾到1001夜，好期待。過2日大家見面啦。